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廣東話大圈子，我係一心。今日我要為大家介紹一個助語詞，學新嘢。呢個助語詞可以愛嚟問問題，亦都可以愛嚟回應問題。佢嘅語氣比較平淡、中性，相比起其他嘅助語詞，情感就冇咁豐富啦。而嘅句子結構就係一個問題或者答案，再喺句子嘅最尾加我哋一齊睇下一啲例子。你有冇鉛筆啊？有啊。你有冇鉛筆啊？有啊。你有冇鉛筆啊？有啊。喺呢度，你有冇鉛筆就係問題，而有就係答案。你有冇鉛筆啊？有啊。你有冇鉛筆啊？有啊。你有冇鉛筆啊？有啊。我哋就睇下另一個例子，可唔可以借畀我啊？可以啊。可唔可以借畀我啊？可以啊。可唔可以借畀我啊？可以啊。喺呢度，可唔可以借畀我就係問題，而可以就係答案啦。可唔可以借畀我啊？可以啊。可唔可以借畀我啊？可以啊。可唔可以借畀我啊？可以啊。好，咁大家就練習下啦。助語詞嘅用法非常之廣，可以用得出神入化。如果大家醒起嘅其他用法，歡迎留言話畀我知。好，係咁多，食飯先。